18萬就可以買間別墅啦。冇錯，18萬嘅首期咧就可以買我新行呢套咧1/4嘅，而且係全區最平一間，只需128萬就 OK 噶啦。咁咧，佢同樣咧都係有我哋嘅一個側花園同埋前花園嘅，前花園種一棵非常之大嘅果樹，後期咧可以整改都 OK 嘅。咁咧呢間屋咧仲保持我哋現有嘅樣嘅，現有嘅格局咧係一模一樣嘅。咁只需要你後期入住咧進行裝修同埋改造就 OK 噶啦。咁目前咧呢個大廳咧可以擴展到呢邊做背景牆嘅，呢扇牆就可以打咗佢啦。目前現有咧就係我哋1樓嘅洗手間啦，同埋咧一個廚房嘅空間嘅。我哋呢套房咧，佢一共係3層嘅，2樓係2間房間同一個洗手間嘅，3樓咧有我哋一個大露台嘅，大露台睇出嚟咧係個花園景觀啦，成個視野咧係比較開闊嘅。大露台加埋咧我哋主人套房咧都喺3樓嘅。咁後期咧我哋可以做成一個4房3衛嚟用嘅，後期擴展嘅空間咧將達係150方嘅使用啦。咁咧佢呢個門面咧係比較開闊嘅，而且停車比較方便。後期咧我哋自己可以裝翻個充電樁啦，依家流行新能源嘅，係超級慳錢嘅。咁咧佢呢個單位咧依家咧係128萬嘅啫，咁佢仲係一個南邊位個單位嚟嘅，係市面咧係最平一間嚟嘅。咁如果你想睇樓嘅話，直接 call 翻仔就 OK 噶啦。